Hello，早晨啊，姐姐。Hello，早晨，姐姐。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啊？你叫咩名啊我叫 Annie，我而？Annie，家36歲，36歲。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嘢啊？做咗3個月。之前呢？以前做過4年康文店，做咗4年，中軍澳做咗4年。係，即係做過2個僱主，都4年噶咯喎，係咪啊？咁中間2015年就翻去印尼啦，係咪？跟住先至3年之後翻去做咩㗎？翻去結婚啊？定係咩啊？結咗婚嘅嗰陣時。係啊，結婚。哦，結婚。咁跟住就再18年就翻嚟香港再做4年，又係湊乜嘢㗎？你湊老人家㗎係咪啊？係啊。兩個僱主都係老人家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OK。咁你識得同老人家沖涼啊、換片啊嗰啲係咪啊？係啊，識啊。OK。咁但係今次2025年啦，翻嚟啦。咁因為你而家2022年嘅時候翻去印尼，完咗合約翻去印尼之後就生小朋友係咪？係啊。而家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差唔多3歲。係啦，差唔多3歲。咁所以你又翻嚟香港做嘢，諗住揾多啲錢。好。咁但係而家個僱主咧就做照顧，唔係老人家啦。今次有1個老人家，仲有1個係幾多歲㗎？即係6歲咯，即係大人嘅，不過佢個佬咧有6歲。係啦，即係20幾歲嘅。你話嗰個仔，即係佢有個老個爸爸就70幾歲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咁個仔就20零歲，但係個智商就得6歲，咁就好難照顧佢係咪啊？你唔識照顧唔到，因為佢成日我唔識照顧。點解啊？佢做咩事啊？因為佢喺出邊嗰度成日打人同埋搞人咯。同埋你咧？控制唔到啊！控制唔到，係你咧有冇打你啊？有啊，成日喺屋企又打我又搣我。控制唔到自己係咪？都冇辦法，因為佢個即係有問題。咁但係你同阿先生都講咗話，真係照顧唔到佢個小朋友啦，佢個仔啦，佢都俾你走係咪？咁你就想揾個其他僱主揾個照顧老人家嘅係咪？係。好，你都想嘗試幫呢個小朋友嘅之前，但係而家實在都真係冇辦法啦，所以先至揾第2個僱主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好啦，咁你盡量做噶啦，不過都係覺得我自己都做唔到，係啊。咁你識煮乜嘢餸啊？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俾老人家食啊？識嘅，炒菜啊，蒸魚啊，炒蛋嗰啲咯。係蒸嘢都識噶啦，蒸排骨識唔識啊？識啊。炆排骨啊，煲湯咧？蒸肉餅啊嗰啲咯。蒸肉餅，煲湯咧？煲湯都識嘅。煲咩湯啊？煲豬骨嗰啲湯。豬骨湯、滾湯啊嗰啲咧，啲老人家可能飲滾湯啊。滾湯嗰啲節瓜。節瓜雞蛋嗰啲咯。OK， 節瓜加啲鹹蛋節瓜，加啲肉，加啲豬肉啊。節瓜係肉碎嗰啲肉啦。OK。好啦，咁你想繼續再喺香港做多幾耐啊？都做2年到4年咁樣啦。如果僱主幾好，再繼續做啦，好唔好？係咪啊？係啦，你都後生啫嘛，36歲。你個小朋友咁細個，得嗰2、3歲，但係你係咪唔再生小朋友噶啦？諗住唔生噶啦？我諗住都唔生噶。係咯，OK。咁你唔想 share job 噶嘛？係咪？唔要 share job，但係你可以 share room 嘅，同老人家 share room 冇問題嘅。冇問題嘅。好啊。咁係咯。你識唔識？你驚狗㗎係咪啊？驚唔驚狗啊？係啊，都驚。驚嘅。細都驚嘅。細隻都驚，大細都驚。好 OK。好啊。咁我哋睇下幫你揾個僱主啦，睇下有冇啦，好嘅僱主啦。咁你有冇啲乜嘢講啊？有冇嘢同僱主講啊？都希望僱主請我，等我俾心機做咯。你會俾心機做，係咯。好啊。好啦，唔該晒姐姐。唔使。係，拜拜。拜拜。